媽咪，難得我今日放假，你中意買乜就買乜，入我數。咦，家姐今日咁好，你埋單啊？媽咪，呢支飲品新出品嚟㗎，個個人都話好飲㗎。秀秀，你都知我唔飲甜嘢㗎啦，我淨係飲水㗎咋。嘿，今日家姐埋單，買嚟試下先啦。買啦。咦，係咪啊？咦，媽咪，諗下呢啲嘢咁甜，唔啱你飲㗎。你年紀又大，都係唔好飲咁多甜嘢啦。我都係為咗你好㗎咋，我幫你飲咗佢啦，睇我幾孝順。媽咪，你睇下呢個細妹咁都得㗎。係由佢啦。哇！秀秀啊，我個胃好痛啊，你可唔可以陪我睇醫生啊？吓？唔係啊，你頂住啊！我老公今日收嘢啊，一陣間同你哋食完飯，我仲要翻去煮嘢俾佢食㗎，我唔得閒㗎。咁我頂住先啦，我睇下晏啲點啊。咦，媽咪，等我開飯啊！買咗好靚嘅燒鵝俾你加料啊！哇，正啊！媽咪，咩事啊？點解你面色咁難睇嘅？我個胃好痛啊。家姐，你翻嚟啱啦，阿媽唔舒服啊，你同佢去睇醫生啦。媽咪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攞埋身份證同銀包，我同你睇醫生啦。哦，媽咪坐低。唔該。阿女，我哋都未食嘢㗎，你頭先咪買咗隻燒鵝嘅，不如攞埋出嚟食啊。好啊。吓？媽咪，好似唔見咗隻燒鵝喎。梗係秀秀攞走咗啦，等我打電話去問下佢先。喂，秀秀，家姐今日買嗰盒燒鵝係咪你攞走咗啊？係啊，媽咪，我見你哋兩個出咗街啊嘛，啲燒鵝凍晒就唔好食啦。吓？啲燒鵝咁肥膩，對你個胃唔好啊！你睇下我幾孝順。仲有啊，你個胃又唔舒服，其他啲餸我都拎走埋，俾我老公食咯。唔同你講字啦，等我食埋啲嘢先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唉，你睇下佢，仲講到自己好有道理咁啊！唉。真孝順，唔做表面功夫，偽善者，私慾終會被識破。立即點擊下方標題，清晰了解呢類人嘅心態。